朋友，我哋今日嚟講秋天嘅故事啦。而家天氣變到涼浸浸啦，望下啲樹葉都開始變顏色啦，所以係秋天嚟到嘅象徵啊。今日我哋講摘蘿蔔嘅故事，望下農夫一家人，佢哋做緊啲咩呢？喺度拉啊、掹啊，想掹個蘿蔔出嚟喎。到底發生咗啲咩事呢？我哋一齊嚟聽下。係一個秋天嘅朝頭早，太陽爸爸都出嚟啦。然後喺公雞咕咕咕咕嘅叫聲下面，好，農夫爺爺同農夫嫲嫲就起咗身啦。早晨啊，農夫爺爺，早晨啊，農夫嫲嫲。原來今日係感恩節啊，係慶祝秋天收成嘅日子。爸爸媽媽嫲嫲一大朝早就喺廚房度好忙咁準備大餐啊。嫲嫲咧就喺度切嘢啦。媽咪咧就喺度煮飯，而爹哋喺度幫手洗碗啦。喺嫲嫲準備晚餐嘅過程，發現屋企竟然冇晒紅蘿蔔啊！所以佢就決定叫爺爺，你快啲去田裏面摘啲紅蘿蔔俾我啦！我哋今日嘅大餐需要紅蘿蔔啊！爺爺就話冇問題，佢就即刻去換衫。準備去田裏面揾紅蘿蔔啦，行啊，就行到田裏面咯噃。然後喺田裏面揾揾到紅蘿蔔田啦。咦？點解嗰度有個特別大嘅紅蘿蔔嘅？爺爺發現到一個好大嘅紅蘿蔔喺紅蘿蔔田裏面啦。所以佢就決定首先將所有細嘅紅蘿蔔放晒喺個籃度先，然後就努力將個大嘅紅蘿蔔都挖埋出嚟。哎呀，拉，爺爺係咁拉個紅蘿蔔，但係個紅蘿蔔喐都冇喐到啊！爺爺都流晒汗，氣喘喘，好攰啊！點算好呢？爺爺就決定嘟打電話俾嫲嫲，叫嫲嫲嚟幫手先。嫲嫲，可唔可以過嚟幫手啊？我要揾到個大蘿蔔啊，但係我掹唔到出嚟啊，可唔可以過嚟幫我一齊掹啊？嫲嫲就話冇問題啊。所以嫲嫲換好衫之後，就行過去幫爺爺手啦。好，爺爺同嫲嫲一齊拉住一條繩，再拉，再掹，再拉。咦？今次紅蘿蔔有冇出嚟啊？睇下先。爺爺嫲嫲都流晒汗，氣喘喘啊！但係個紅蘿蔔喐都冇喐到啊！點算好啊，小朋友？叫多啲人嚟幫手咪得咯。好，我哋再打電話俾邊個好咧？打電話俾屋企嘅爸爸媽媽，叫佢嚟幫手啦！嘟。喂，爸爸媽媽，你哋過嚟幫手啦！我揾到一個好大嘅紅蘿蔔啊，但係我哋掹唔到出嚟啊！你可唔可以過嚟幫我一齊掹啊？呢個時候，媽媽又換好衫，準備去幫爺爺嫲嫲手咯喎。佢哋準備咗一條大嘅繩，捉住佢，準備一二拉，一二掹，想將個紅蘿蔔掹出嚟啊！但係今次你覺得有冇成功啊？爺爺嫲嫲同媽媽都氣喘喘，流晒汗，好攰啊！但係個紅蘿蔔喐都冇喐到啊！咦？聽下，嗶嗶，後面有把聲傳出嚟啊！係咩嚟㗎？原來爸爸揸住拖拉車嚟到田裏面幫手啊！嗶嗶，爺爺嫲嫲同埋媽媽見到爸爸揸住架車，佢好開心啊！今次終於有幫手啦！爸爸就揸住架車，綁住條繩喺個大蘿蔔度一拉，再拉，又拉，今次終於得唔得呢？耶！成功咗啦，終於將紅蘿蔔掹咗出嚟啦。然後爸爸媽媽、爺爺嫲嫲都好開心。爺爺嫲嫲咧同媽咪即刻返咗屋企先，準備今晚嘅大餐。
而紅蘿蔔就跟住爸爸跟住拖拉車一齊返屋企啦。返到屋企之後，爸爸媽媽、爺爺嫲嫲就繼續喺廚房度準備啦。嫲嫲就將個大蘿蔔切開佢。去到夜晚嘅時候，我哋一家人終於可以享受大餐，慶祝感恩節啦！咦，啲紅蘿蔔去咗邊度呢？當然唔少得啦，除咗有火雞、炒飯、炒紅蘿蔔、炸雞、漢堡包之外，當然有今日炸嘅紅蘿蔔啦。係啦，希望小朋友都中意聽呢個故事啊，呢個摘蘿蔔嘅故事。好，小朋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